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薑蔥蠔，材料好簡單。我呢度茼蠔1桶，薑60克，蔥60克，紅蔥頭30克，仲有啲蠔油添。我哋依家洗呢個美國茼蠔。呢個蠔咧睇嚟都相當大隻。我哋首先咧就略為沖一沖水，嗰個水喉咧，如果你個水喉好猛咧，你沿住嗰啲邊嗰度落去，唔好沖到嗰隻蠔。有一啲洗蠔咧就會落啲鹽落去嘅。咁樣咧就喺個筲箕嗰度熬，但係我覺得呢啲蠔咧都係唔適宜嘅，因為我覺得佢都會好脆弱嘅。咁我就浸一浸佢先，頭先落咗啲鹽嘅，我就浸佢5分鐘先。我哋逐隻揚一揚佢，俾大約2湯匙嘅生粉，嗱，佢嘅動作要輕柔啲嘅，響個底兜上去。啲水咧就唔好直接沖落嗰個蠔嗰度，基本上洗完一次咧，佢都好乾淨。咁如果你覺得佢唔乾淨咧，你可以洗多1次。擺喺筲箕度擎一擎啲水，我哋將個蠔出一出水，俾一片薑、蔥，俾唔俾呢個酒料呢？我覺得呢個海鮮都係唔適宜咁早俾呢個酒料先嘅，就驚佢呢會霉啊！俾我哋嘅蠔落去。出水20秒，見到佢咧個蠔咧已經微微縮咗咧，我哋就可以熄火。過一過呢個凍水。將呢個蠔撈入個筲箕度擎一擎水，我哋用一張廚房紙將個蠔放喺度，吸一吸嗰啲水。
我哋一陣會煎一煎嗰啲蠔，煎蠔之前呢，我哋同啲蠔呢上啲生粉。多餘嘅粉燉翻出嚟，咁樣就得啦。燒熱一隻鑊，落油，落完之後咧，我哋轉去中火。嗱，呢個鑊已經燒到好熱嘅啦。唔使煎太耐嘅，煎到佢咧微黃，我哋就反轉。嗱，呢邊都得㗎啦，大概咧我每邊都係煎到佢1分鐘到啦，呢邊都未夠1分鐘。煎到咁樣就得，咁我哋夾翻佢出嚟先。呢個葱咧，我哋分開佢葱把同埋葱綠。俾我哋嘅薑落去，爆一爆佢。呢啲薑爆香，見到有啲微黃咧，我哋俾埋個葱頭落去。呢啲紅葱頭都爆到香咗啦，我哋俾埋啲葱把落去。俾我哋一半嘅葱綠，俾埋呢個蠔，調一調個味，大約1湯匙嘅蠔油，半茶匙嘅糖。半個湯匙，我呢個係蒸魚豉油嚟嘅，佢係會淡啲。半個湯匙嘅青魚豉油，1湯匙嘅調酒，
勻之後，就可以俾埋我哋嘅葱綠。超級肥美鮮嫩，冇出水。